家好，又係萬事屋嘅 G 啊！今日咧就嚟同大家閒聊一下 Benjamin Afumujika 第12集嘅一啲諗法，同埋一啲喺網度睇翻嚟之後產生出嚟嘅意見。就等我哋嚟睇下，到底可以點樣浪擊而不沉。開始！一開頭就係有一次逼長子要接受神明安排嘅命運，你今次做咩都唔可以帶，過去嘅一切都要忘記晒。長子到底接唔接受到呢？然之後今次係我哋喺米高同埋阿富穆吉卡咁多集以嚟第一次睇到 Saki 嘅心聲，第一次真係睇到佢諗咁嘅嘢，係之前都未見過嘅。然之後所以就產生咗改變。呢度等我哋轉插一下今集嘅正確打開方法。之後就會見到熟悉嘅畫面。我覺得呢個真係好妙咯，咁巧真係之前賣高嘅 opening 就係喺呢個機場嗰度拍，嗰個天氣同埋嗰個色調都好 match， 覺得一定就係為咗要營造呢個正確打開方法。anyways， 我哋繼續。今次我哋嘅 Saki 終於有翻做女主角嘅自覺，終於要開始行動。然之後呢度 opening 同埋 ending 調轉咗嚟播，亦都係好刻意嘅行為啦，係想話俾我哋知今集同之前係有所不同嘅。咁至於係真係編劇唔同，所以成個故事嘅行動方式唔同咗啊，定係點樣就大家自己去了解啦。但我覺得有一種係時間線重設嘅感覺。今集全集都係講緊長子點樣有咗一個180度嘅角色轉變，佢唔再去接受佢舊嘅命運啦，而係終於主動咁樣去擺脫命運嘅枷鎖。我覺得係有一種 reset 嘅感覺咯。咁又翻嚟就睇到我哋嘅超級任性大小姐已經上咗船啦。跟住呢度咧，亦都有網友好犀利咁分析咗咧，佢由呢個碼頭一路行到嚟呢度咧，係大概好似5公里。對於 Saki 大小姐嚟講，應該的確係一個好長嘅距離，同埋就要隻腳着到損晒。然後呢個時候就俾一個路過嘅人物車走咗啦。我開頭第一次睇咧，仲有啲驚呢個會唔會係咩衰人嚟嘅？但係咧事後咧發覺咧，執事同司機咧係同一個人配嘅喎，所以咧亦都有人喺度話咧，就係嗰個即係機場嗰個執事咧求生欲太強，於是乎咧就決定咗唔再跟隨爺爺，要跟隨我哋未來嘅主人公長子。於是乎特登走嚟島上面迎接佢，一個我覺得係一個幾有趣嘅發現。雖然佢呢一度講話長女就有啲打破咗初音初懷同一個人嘅講法啦。跟住 Ueka 呢度着嘅衫咧，其實真係同 Ring 嗰個員工服好似啊，特別係 Taki 嗰件都係咁樣紅色嘅。而呢一段到底喺我哋翻嚟睇之前，初華到底對長子做咗啲咩？一定好好咁幫佢處理咗傷口，好想睇下。然之後應該兩個人一句嘢都唔講。呢度就非常肯定實除咗師生淚雪啦。咁雙子雪啊、妹妹啊，定同一個人，基本上都睇得出編劇係唔打算同我哋講解嘅啦。可能亦都係佢哋覺得唔講解會更加有輿論話題。咁亦都的確唔可以排除。呢度講話初華係一個假名，咁唔理係真係妹妹好定係初華自己想象出嚟嘅另一個人格都好啦，覺得都係會繼續叫翻佢做初華嘅。始終既然佢決定咗同大家見面嘅時候 present 佢係叫初華，咁都係初音小姐嘅自己一個決定咯。我哋應該要尊重佢。其實爺爺俾佢做別墅管理員都幾好，有份工俾佢做。終於有一個記得 Sumimi 嘅人啦！果然我哋嘅長子已經翻返去8強時期啦，開始。
覺得呢句真係好感人，我覺得呢句應該係好打中咗 Saki 嘅心。Saki 一直好努力，佢個人物 issue 就係佢對於過去嘅枷鎖，然之後一直困住自己，所以佢好想忘掉呢一切枷鎖。而 Chowa 咁樣同佢講話，希望可以令佢忘掉一切，其實係俾咗佢好大嘅信心。呢度 Chowa 係唔敢望佢，因為覺得好愧疚。不過呢 part 咧，我好好奇，如果 Chowa 真係咁怕蟲咧，咁點解一開頭見到佢喺花園嗰度做園丁，咁真係玩死佢嘅啫喎！特別係去到之後，佢見到蜘蛛啊，乜嘢都咁驚，佢係點樣管理嗰個玫瑰園花園？定係玫瑰花附近冇蟲啊？我冇乜呢啲花園知識。其實我都覺得Chowa初音係同一個人嘅解釋會比較合理，但係Chowa就係基本上就係另一個 Mortis， 即係佢內心嘅另一個自己，好似守護甜心咁咧，有好多個唔同形象咁啫嘛。然之後佢就一直覺得 Saki 眼中見到嘅只係得佢有一個陽光嘅人格，佢睇唔到真實嘅自己咁樣。だからご自分のことばかりですのね。金句出現啦！而家聽到呢句就係會想笑。ここで一緒に星を見ましたわね。あれはあなた？呢個歪頭超可愛。Chowa呢下就係，原來佢都係記得真正嘅我，記得真正嘅初音。初音，帰りますわよ。跑啊！呢個音樂一播，即刻好溫馨嘅感覺。有少少睇緊電影嗰種快喎，突然間主角啪一聲就諗通咗，然之後有所行動，係好舒暢嘅呢個感覺。特別係一路睇落嚟，一個禮拜睇一集嘅阿芙姆切卡，突然間好似有種一切解決咗。雖然我相信好多其他人都會覺得好多嘢冇解釋喎，我個人嚟講，我覺得都係為咗個情感睇得開心就好啦。係你最中意嘅命運共同體啊，Chowa。呢 part 好嚴，所以聽到詞。一直以嚟嘅長子都係即係之前嗰啲我哋覺得唔啱嘅決定，其實都係佢嘗試壓抑咗自己，然之後去做佢覺得對大家好嘅事咯。即係我之前我覺得我要為長子而活，我要為咗爸爸而去打工，我要為咗乜乜乜而去做，所以佢有好多枷鎖出現咗，亦都導致咗呢個角色佢唔可以發揮真正嘅自己。而發揮真正嘅自己係幾時呢？就係基本上就係我哋喺成個賣高同阿芙姆吉卡正傳未見過嘅長子，就係佢可以做自己嘅時候咯。但係嗰陣時佢可以做自己，亦都係因為未見過人生大事，所以就係好最原始嘅自己。但係往往都係你經歷完好多難題，但係再重新可以揾翻自己嘅瞬間，先係角色成長嘅精華。今次嘅決心係佢自己想去做。當初做阿芙姆吉卡其實都係為自己嘅，但係某程度嘅商業出道呢一下，其實都係想為咗爸爸，都係想可以搞掂屋企嘅財務嘅事，同埋回應阿爺爺可能一啲要求先至做。最重要嘅 Tomoe 嘅 notes。開頭我第一下睇我好驚 Saki 會唔會覺得佢被出賣咗，但係而家嘅 Saki 係有強化效果，有上半 buff 嘅 Saki， 所以冇問題嘅。然之後連帶效果仲有 Chowa 都上半 buff， 亦都大膽咁講出自己嘅渴求。Saki 識得講呢句出嚟，其實亦都係佢點解可以突然間睇開嘅原因。某程度都係意識到，其實爺爺又好，爸爸又好，呢啲人唔重要。一嚟佢哋本身就唔係豐川家嘅血統嘅人，其實自己先係最強大嘅正統繼承人。呢個場節真係超可愛，小惡魔嗰個 vibe 又再湧上嚟。Chowa 睇到個 notes， 佢唔開心，我諗佢係咪感覺到 Saki 心中都係有 Tomoe？ 但記得有睇過人哋話咧，初音中意星星，跟住Chowa中意蟲，
然之後 Tomori 咪就兩個都中意咯，所以 Saki 嘅喜好都係呢幾樣。但係我覺得呢 part 好妙就係咧，佢呢個位冇攞咗阿媽嘅公仔，示意佢已經放下咗家族呢個包袱。而佢點解可以放下家族呢個包袱，就係因為佢知道自己話得事，佢有翻自我掌控權。呢 part 好浪漫，同埋佢勾線用咗白色嚟勾，唔係黑色線，就有種更加夢幻嘅感覺。呢個特登用翻手畫 2D 畫。Sakiちゃん大好き。呢個可以聽無數次。呢度 Saki 有少少面紅嘅，好多時其實可以珍惜同埋掌握幸福，亦都係因為知道幸福短暫先至做到。跟住佢呢度講話唔中意咖啡呢，頭先祥子喺度講緊佢覺得一切好似一個夢咁嘛，好似一個夢境咁美好。然之後好多時咖啡俾我哋嘅印象就係苦澀嘅，係大人先至飲嘅。同埋你飲得咖啡好明顯就唔會發夢啦，所以同佢頭先諗緊嘅而家好幸福啊，可以無憂無慮啊，係成反對。所以點解佢覺得咖啡呢個味道佢唔中意就係咁解，我覺得。我哋嘅 Anno 有攝鏡啦，我覺得呢 part 都好有趣，冇估到初華會去同阿 Taki 講多謝，係好可愛。出るとこ出ますが。呢度直接海希成真咗，呢度係咪算爸爸開始認真執翻正間屋？ないけれど、私なりに自分のバンドを守っていきます。呢度係稱為自己嘅樂隊，之前係好似未聽過 Saki 係會稱阿 Fumujika 為自己嘅樂隊。一講翻 Mortis 嘅死亡，貓夢就有少少開心。我好中意呢 part， 唔知咩行落嚟呢下，即刻好有張力咯，兩個角色之間，完全係嚟挑我機啦。但係會掛住可愛嘅 Mortis 喺度，咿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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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やだやだ，絶対やだ，退散も嫌。ごきげんよう，ごきげんよう。頭先嗰個嘅個機驚咯。第一次睇嘅時候都有啲做乜呢條友無啦啦搭嗲，但係其實佢會同以前貴族大小姐嘅學校前輩打招呼，覺得係喺度講緊佢唔係完全忘卻咗過去，而係比較似忘卻咗呢段期間發生嘅事而為佢帶嚟嘅負面影響，就有啲忘記呢24集25集。總之，外哥加阿 Fumujika 發生嘅事同埋對佢帶嚟嘅創傷，而翻去盡量翻去以前純真嘅自己嗰種感覺咯。因為如果係以前佢係仲喺月之心讀嘅時候，佢一定見到月之心嘅同學會打招呼會跪安噶嘛，就係講揾翻自己嗰種感覺。再デビュー？再デビュー？初華即刻坐喺 Saki 隔離。再短ってニャム？海里？呢度頭先 Yamu 同埋阿 Umini 好驚訝嘅樣咧，就係因為佢哋之前 Saki 唔會咁樣叫佢哋嘅，之前係會叫佢哋姓同埋小姐，但係而家直接叫佢哋名，所以佢哋兩個有啲做咩事突然間咁 friend 嘅，發生咗咩事？就好似我哋睇阿 Fumujika 咁樣，我諗我係咪睇漏咗幾集啊？Kami sama baka 就係咁，我哋嘅奇娜新一代嘅奇娜誕生咗。但我覺得今集係即刻好，其實佢哋一直都好明白 Saki 呢個角色點樣 approach 係會更加討喜，就係善用翻佢行動力高同埋決心強嘅呢件事咯。特別而家用翻佢呢個任性大小姐嘅方式嚟描寫佢，其實係好容易攞翻晒好感，而且好有型。私を誰だと思ってますの？阿部ムジカのオブリビオニス、戸川咲子ですわ。睇下呢度寫咗個執事啦，同埋個的士 Untenshu 都係同一個人配，所以就係求生力好強嘅一個員工。如果今集唔係第12集嘅話呢，其實都會有啲恐怖嘅，即係就會真係會好驚呢。下一集乜嘢都唔同晒。其中 Saki 中間同埋初華講嗰段話，係夢境啊，唔係同初華講佢自己諗，係夢境啊，一切好快都可以突然改變呢。然之後以阿 Fumujika 呢個最狂嘅女子樂團動畫
嘅稱號咧，係真係會好驚下一集會唔會發生咩事咧，跟住之後又解散嘅。但係第12話應該唔會搞啲咁嘅嘢啦，下一集最尾嘅咯，大家夾個 band 咁樣算啦。所以我哋都睇到之後咧，係埋高啦，同埋阿 Fumika 都會大家出嚟好開心咁 Kira Kira Doki Doki 咁樣搞 band。之後再有其他 drama 應該喺個 game 入邊先搞噶啦。最尾呢個中達繁星咧，真係好有星鐵 feel。好啦，咁今集就係睇完第12話之後嘅一啲睇法同埋一啲感想，開始唔捨得啦，下一集就係最後一集啦。雖然佢之前係發生咗好多事啦，然之後好明顯有好多集數咧都係做到睇完就發生咗咩事，睇咗啲咩，而且 not necessarily in a good way。但係過咗咁多個嘅瘋狂禮拜四，下一個禮拜可能就係最後一個，的確有少少可惜。如果佢真係可以突然間有下一季消息或者劇場版出現咁就好啦，我哋一齊都發下夢啦，同 Saki 一齊。好啦，今集就睇到嚟呢度，多謝大家聽我講同陪我睇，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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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世界。